大家好，咁啊繼續錄我嘅陰宅30則嘅第19條問題，係嘛？咁啊讀者咧來信問咧就話咧，拜祭時是否一定要用三牲嘅祭品咧？咁我哋講緊係即係成副或者係軟豬豬係咪啊？我哋話講緊咧係即係成隻雞啊咁樣係咪啊？咁啊要劏一啲嘅禽畜嚇，咁我哋係去拜祭我哋嘅先人咁樣咯。咁啊，其實我個答案俾大家就話咧，要視乎你嘅宗教嘅啫。嗱，譬如好似話佛教咁樣咯，咁係唔需要講求呢樣嘢嘅嚇，連香都未必需要裝添。話道家我哋香港華南區咁好多人都要拜神係咪？咁啊亦都唔係好清楚自己係咩教嘅。咁啊，但我哋歸納於咧就係話咧，所有有香燭而又有三牲即係祭品嘅情況咧，就等於係道家啦，道家啦咁樣係咪？咁所以話咧，如果你係拜開神嘅，咁你咪繼續用呢一種形式去即係禮拜我哋嘅神靈咯，或者我哋嘅祖先咯，係咪啊？咁如果你話咧，我第二啲嘅教派㗎，我哋講緊係天主教、基督教或者係印度教或者其他嘅教派嘅話咧，我哋要跟翻自己嗰個嘅教派去做呢一個禮拜先人嘅動作嚇。咁所以話咧，就其實冇一定嘅。唔需要一定話我要強求，如果我冇三牲酒禮咧，就對先人不敬啦咁樣。咁啊呢個係唔需要特別介意嘅。OK 好，咁啊第19條問題咧回答咗大家，咁我哋稍後錄埋第20條問題，拜拜。